義工嘅人數我哋已經係日漸去增加。我哋唔增加呢，我哋照顧唔到咁多區。咁所以呢，我哋呢，除咗係幫佢哋驗，我哋呢，亦都喺某一啲渠道有啲義工呢，佢哋真係自己出錢出嚟。咁譬如佢哋話啊，我喺糧食嗰度有問題，咁我哋都盡量睇下我哋呢邊呢，我哋自己嘅協會嗰度呢，都會分一啲糧俾佢哋，咁去幫佢哋嘅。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個 TNR 嘅計劃。咁呢個 TNR 計劃其實呢，我哋而家同政府呢，都可以即係大家去商議。政府呢，做貓呢，佢唔理你，但係做狗呢，因為有個法例去規限咗，就係嗰個狂犬條例啊，咁令到呢，佢哋呢就唔能夠話啊，我哋求其捉咗隻狗翻嚟做咗，我哋放咗佢，因為呢，如果係咁呢，我哋係觸犯咗嗰個狂犬病嗰個法例，因為suppose 嗰啲狗係冇主人㗎嘛，但係你又捉咗佢翻嚟，跟住你又同佢做咗絕育又放翻，咁呢，即係政府呢，就其實呢，就已經即係喺度嘈緊，即係我哋即係話我哋唔應該咁做，但係我哋而家去到一個位呢，係同佢商議到呢，就係我哋會有一個試點，一個試辦嘅計劃，咁而政府呢，亦都開始入口俾我哋去做，咁所以呢，而家呢，呢個 TNR 呢，其實對我哋嚟講呢，越嚟越成熟，越嚟越運作得暢順嘅呢，咁我哋呢嗰個計劃呢，就會越快成功。好啦，籌款主要嘅用途，咁我哋協會嗰個每個月嗰個開支呢，其實呢都好高嘅。我哋差唔多呢就要去到呢就30萬嘅，咁包括以上啦，因為我頭先都講咗，我哋有一啲動物開始老嘅，狗嚟講呢，我哋呢着咗大概差唔多90%係而家係老狗，因為佢哋真係老咗，佢哋又冇人收養，咁我哋有得嗰10%呢，就係有機會係收到一啲比較係細啲啦，或者即係得意啲嘅狗仔，或者有品種嘅狗仔呢，先至有機會俾人哋去收養。咁呢90%啲動物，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呢？咁佢哋需要一啲特別嘅處方嘅糧啦，特別嘅藥物啦，我哋每個月亦都要同佢做一啲健康嘅檢查啦。咁呢啲呢，所有呢，對我哋嚟講呢，都係一個即係好大嘅經費嚟嘅。咁差唔多加埋我哋協會裏邊，我哋都要請人去做嘢㗎。咁我哋人工啊、保險啊各方面加埋呢，其實呢都需要成30萬。咁另外呢，就係需要支援呢個 TNR 嘅計劃啦。咁我哋醫療嘅儀器啦，我哋有陣時用得多啲機器都會壞啦，咁我哋要添置啦。咁我哋亦都係希望 reserve 到有個醫療基金，頭先都講過，就係幫助一啲人啦。咁呢啲所以呢 SAA 籌款呢，其實呢真係刻不容緩。我哋呢每一次我哋即係出去籌款呢，我哋呢都每一分每一毫，我哋希望呢盡量就係擺晒落去個會嗰度呢，去盡量呢將呢啲錢呢發揮到最高嘅效果。咁我哋主要籌款嘅活動啊，我哋其實呢個助養計劃呢，幫咗我好多年。雖然即係嚟嚟去去，我哋呢個助養計劃，我哋每個月嗰個收益呢，唔係話好高。其實 average 呢，好坦白講，而家我哋每個月呢，大概係6至7萬蚊，係好定嘅，即係一定會收到呢一個捐款嘅。咁呢個捐款呢，其實呢，我就希望大家同學仔呢，幫我諗下，你 marketing 上邊可唔可以再更加提升高啲？因為呢個助養計劃呢，其實呢，我係參考咗邊度嘅呢？其實喺英國亦都係有一個有個人，佢開咗一個好細嘅，其實佢收容嘅狗呢，大概係唔超過30隻。咁但係呢30隻嘅動物呢，佢呢裏面呢就有一隻
差唔多好似明星咁樣，有一隻明星狗。點解咧？因為呢隻狗咧有一個經歷，而係好廣泛咁報導過。咁佢就攞住呢隻小狗啦，佢咧就搞咗一個助養。咁咧一出個 post 之後咧，哇！好多唔同地區嘅人咧就去助養佢。咁佢咧每個月咧只需要5磅啫，5英鎊。咁咧佢收到個捐款係多到咧，佢自己咧嚇咗一跳。咁跟住咧呢隻狗咧每一個禮拜日咧，佢咧就俾5個即係所謂嘅助養嘅人咧嚟探佢。咁咧但係咧佢個 list 咧係逼爆到咧超過3年嘅。佢可以同佢 book 到咧3年以後話你嚟探佢啦咁犀利嘅。咁跟住呢個計劃係有個朋友喺英國咧，即係翻嚟咧話俾我聽，佢話其實你哋搞咗個收容中心，點解你哋唔用呢個渠道去令到你哋個會有一個好 steady 嘅 income？ 咁我先至係喎咁樣。咁但係我哋個會咧裏邊咧，我哋咧就發覺咁多年之後咧，咁咧就我哋做咗呢個助養計劃，有冇8年？差唔多做咗8年，咁但係8年裏邊咧，我哋有啲狗就走咗，即係有啲動物就離咗世，咁我哋又抽翻啲新嘅，咁但係咧我哋都希望你哋今次如果做呢個 marketing 嘅 plan 嘅時候，其實呢個計劃，我想係搞得好啲，有清晰啲。但係我哋咧，始終咧，我唔明，或者我哋個腦又實啦，我哋自己其他嘅嘢又多啦，我硬係好似衝唔出個框框咁。咁希望大家咧能夠咧，即係今次咧，藉住今次咧喺呢5年裏邊咧，呢個係我好希望首要係做好啲嘅 marketing plan，好唔好？好啦，Walker堂900萬行。我哋又係每一年咧都會有好多人會嚟參與，我哋最墟冚有一年咧就超過1000人，跟住咧就發覺咧就減咗啦，因為發覺咧係人都會行8萬行嘅。我哋呢個禮拜未行完，下個禮拜由第2間行啦，即係因為我哋而家發覺咧有好多動物嘅組織咧冒起咗，咁個個咧都希望能夠咧用呢個咁樣嘅性質去籌款。咁我試過咧，我咧就諗下人900萬行，年年都係咁行，有咩新意咧？我有一年有個朋友講我聽，佢諗下啦，揾啲啦啦隊啦、沿途喺度咁樣搞啲氣氛啦。又有啲人同我講話，喂，揾下有冇人嗰啲非洲鼓有冇聽過？一路打住個非洲鼓一路行啦咁樣，即係或者叫啲人扮下古靈精怪啦。咁但係咧係好多 plan， 但係點樣去行咧？點樣去構思咧？點樣去做 recruitment 咧？點樣去揾一啲咁樣嘅人咧？咁樣咁呢個咧，我又希望大家同學仔又幫我諗下喎。OK， 因為呢個人900萬對我哋嚟講咧，每一年咧係我哋頭一炮，我哋所謂頭一炮嘅籌款。我哋希望每一年開個年咧開得靚，我哋成日話開得好，咁我哋咧嗰年咧即係迷信啦，我就覺得順咗啲啦咁樣，就唔使即係咁多急嘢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都好着重嘅。OK， 慈善獎券義賣，經過咁多年咧，我哋搞呢個獎券義賣咧，其實好慘嘅。我哋初咧攞出去義賣嗰陣時咧，好驚嘅。因為我未試過咁樣喺公眾咁樣慈善獎券義賣幫襯下或者支持下我哋啦咁樣。去到喺銅鑼灣咧，啲人咧，你想停低佢唔該，你都未講著一聲就走咗，哇！直頭你自己企喺個街嗰度咧，眼都花埋。後尾咧唔得啦咁樣，揸個大聲公喺度嗌，初頭就掹蕉啫，支持下，跟住都走咗。後尾唔得啦，要嗌啦。咁同埋咧，初頭賣慈善獎券咧，唔識咁多渠道，
唔識得嗰陣時亦都譬如 Facebook 啊，或者微博啊，或者 Twitter 啊嗰啲咧，真係冇咁 hit 啊。咁好多時喺我哋賣完我哋有2個月時間賣，喺呢2個月咧，我哋咧唔捉得緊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冇㗎啦，機會一去不返㗎。咁點算咧？咁我哋要喺呢2個月裏邊咧，我哋咧就要盡量去谷我哋嗰啲獎券去賣出街。咁靠乜嘢咧？咁而家咧，我哋咧就以前我哋咧就好老實嘅，所有嘅活動，所有嘅宣傳咧，譬如佢話準我哋10月1號開始賣獎券，咁我哋10月1號咧先至我哋賣獎券啦咁樣，或者先至登啲俾啲海報人哋去咩？其實就唔係嘅。其實我哋之前應該要做好啲 preparation， 我哋應該要做多啲宣傳。但係咧，最衰慈善獎券咧，我哋就係唔能夠賣廣告嘅，唔同賣旗。原來賣旗係可以賣廣告，慈善獎券我哋唔能夠賣廣告嘅，影視處係規限咗我哋。咁但係佢唔俾我哋賣廣告啫，我哋啲宣傳我哋自己譬如poster 又好，或者所有嘅嘢都好，其實我哋係可以登出去㗎嘛。我哋可以早啲做 recruitment， 揾多啲義工去幫我哋手㗎嘛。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其實今年10月15號就開始我哋嗰個賣嗰個慈善獎券，去到12月14號啦。10月15號開始賣啊嘛。16號。哦，10月16號就開始賣慈善獎券，12月15號。12月10啊，就完啦。哦，2個月都唔夠。咁 OK， 咁喺呢段期間，我哋咧就要開始做我哋嘅宣傳，開始要recruit 一啲義工去幫我哋去攞我哋嘅慈善獎券，去分俾人去幫手賣。喺街嗰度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地點咧，我哋會賣嘅。不過我有少少擔心啊，今年，因為早2日有冇睇咗蘋果啊？冇啊！蘋果日報就爆咗一個新聞，就話有一個慈善機構係動物嘅，咁咧就賣佢哋嘅攤位出去俾人，俾小販，而呢個小販咧就會俾翻一啲錢佢哋，咁佢哋就扮係一個慈善攤檔。咁我哋都驚，我哋今次我哋出去賣嗰陣時咧，一定實俾人指住鬧，即係預咗㗎啦，我哋都。因為我哋好多時，我哋出去咧做 outing 嘅時候咧，我哋成日咧都會俾人哋話嘅，就係人都幫唔到，你走去幫狗，你傻㗎你咁樣，即係我哋成日都俾人鬧，但係我哋都面皮都要冇辦法，都要厚㗎啦。咁我哋覺得就係、其實我哋唔係淨係幫動物咯，其實我哋係幫緊人咯。我哋其實幫緊好多寵物主人去解決佢哋嘅問題咯。咁我哋都會有陣時都會解釋翻俾啲人聽咯。OK， 賣旗籌款，咁我哋都會有嘅。咁呢個係我哋個期待啦。咁我哋都會申請到咧，我哋就會賣旗。咁我哋試過有一年咧就係全港嘅，但係